呢排比較忙啲，比較少嚟上門睇你嘅直播。做乜鬼咁？有個問題我想問下你，係咁嘅，我知自己差唔多成40歲，前排咧好唔容易先揾咗一個離咗婚嘅中年婦女。講真啦，唔知睇佢依家仲後生，仲未結婚，肯定奶得就奶㗎啦。咩奶得奶？咩意思啊？咁咪好啲咯。你等等我先，哥哥你唔好 cut 線，你千祈唔好 cut 線。唔好意思，我打斷一下。咩？我想講咧，就算寫佢阿哥個名嘅情況下咧，以佢嗰個名義係供唔到房嘅。點解嘅？首先啦，銀行冇流水，冇工作，唔係啱放出嚟，銀行係唔會放錢嘅。明白啦。係咁啦，拜拜。阿哥哥，你講翻你嘅兄弟，喂，你好講咯喎，你到底咩狀況？咪好嘢咯，吓？男女之間啲嘢咯。你講慢慢啲講，你咩事啊？我係好似食得就食，好嘥咁嘅原則。你係識咗個已婚婦女啊？已婚定係二婚？離咗婚嘅，人哋結婚我唔知。舐咗幾次，我依家發覺我好似舐咗嘢喎。點舐咗嘢？你有冇睇過呢一部嗰個拉斯維加斯嘅電影？冇睇過。我依家個嘴就好似一部咁成口喎。有冇人睇過？你個嘴做乜鬼啊？我個嘴仲大過豬八戒㗎，個耳朵。你嘴腫啊？你舐到？唔係舐到腫，可能舐咗。我知你舐女人舐到嘴腫啊！咁你做乜閪舐㗎？你無啦啦舐佢做乜閪㗎？有食冇食嗰陣食個傳統嚟㗎。你有冇一問二望三督咗你死啦你？所以我依家就想問下你直播間咁多朋友仔，有冇人試過咁嘅情況？我依家好有啲驚。咁你要問下我哋啲兄弟先得喎，問下阿豆佢哋有冇舐過喎？因為我冇舐嘅喎，因為你中咗蟹毒喎，咁樣。我自己當我舐佢嘅時候，我唔知㗎。你點會唔知咧？你唔睇清楚，你唔望聞問切，你冇望聞問切嘅咩？唔通做呢啲嘢，你都要去計劃過，或者要去做個草稿咩？咁你梗係要㗎，你點知佢你點知佢有冇毒你死嘛？跟住咁講，我又醒起喎，因為我發現佢隻象拔蚌比一般人嘅好多㗎。即係點？佢隻象拔蚌比人哋一般人嘅好多㗎，好似佢反晒光咁嘅，到佢咩反晒光？隻象拔蚌咯。佢點反光法啊？講句唔好聽，即係人哋呢個非洲黑人個牙齒同埋個牙都冇咁黑。即係你話佢黑係正常㗎，你到中年你仲諗住佢好似白雪公主咁樣粉紅飛飛，唔係㗎啦，都係包邊黑㗎啦，巢皮，因為佢骨膠原流失，咁你自己見到又巢皮又黑，你都死奶嘅。我自己當時就心諗，可能佢年紀大咗啲，所以嘅話，我蝦縮水後係好正常啊，佢又唔係18、22，係縮水你都死諗得出嚟㗎？你講到呢樣嘢，有個嘢我都唔知點同你講。講啦，咩事啊？就係咧，我有次奶嘅時候。佢哋啲裝紅綠丁嘅嘢出嚟，好似咖喱咁嘅裝，當時嚇得我。你話乜嘢？我聽唔到。就奶緊嘅時候，佢跌咗個紅綠丁咁嘅嘢，即係五顏六色啊，綠色嗰啲嘢出嚟，當時嚇得我都唔。即係你話佢無啦啦跌咗嚿嘢出嚟，白帶嚟嘅啫。白帶呢個顏色啊，所以嗱，你係女人姐姐，你有冇試過啊？我試過啲乜嘢？即係無啦啦有啲紅色嘅嘢流出嚟。冇五顏六色嘅，你到底咩意思？佢當時就流咗個口黃綠色嘅嘢出嚟，好似咖喱咁形狀嘅。咁我真係冇試過喎，大佬，你問下我哋直播間嗰啲女人有冇試過喎？我心諗女人係唔係咁㗎？我當時嚇到我，依家都唔諗下都仲喺度震震。咁你有冇食咗佢？唔係，我嘅意思係我嘅意思係你有冇食咗佢？唔係，我嘅意思係我想緊。係你唔好喺度中取樂啦，好唔好？我嘅意思係咧，咁你唔好笑，唔準笑。咁我覺得咧，應該佢係底咯，個人啊，寒底製造嗰啲啫喱咧，就係咖喱味道咯。所以咧，我唔知你有冇食啦，但係我又唔知道咩味道咯。我冇食，講呢樣嘅。你自己都死去奶嘅，咁問我，你自己問有冇食咯？唔知嘅話，咁仲減啫。咁你使咁鹹濕？你自己如果你要乜嘢嘅話，你死去睇睇佢，你睇睇佢嗰隻嘢靚唔靚，你先好死奶。你都冇聞咧，你聞唔到騷臭味嘅咩？有啲味，不過一時間未諗到咁多嘢，當時候擒過頭。你咁閪鹹濕嘅，嗱，你睇呢個人咧，匿名我唔知邊個嚟嘅咧，男人嚟嘅。喂，倒數第一咪嘅，你好出聲咯喎，倒數第一咪嘅，喂，喂，小燕姐姐係咪？係你做乜鬼你？
我係後緊麥。我聽到你講嘢，你講姐姐，你咩事啊？我有個問題想問你，我而家可以連入嚟嗎？人哋上邊嗰個哥哥講緊嘢嘅喎，可唔可以等等先？可以。你繼續講哥哥。當時我心諗死的啦，呢個可能真係瀨嘢啊！我就即刻第一時間興就問佢，喂，你有冇婦科病㗎？你問佢有冇婦科病，咁你問我哋直播間啲婦女有冇婦科病嗰個？我而家問呢個問題，你朋友，你直播間咁多朋友仔，係咪先？睇我有冇遇過咁嘅情況？依家個心真係窒下。你窒下，我就想唔明白咧，有啲人話低級，咁你遇到呢啲嘢咧，咁你自己啜到啲唔啱嘅嗰啲咖喱咧，佢係無啦啦流出嚟㗎，我當時都算好。佢無啦啦流出嚟係因為一個人嘅生理反應就係咁樣嘅。咁你當時你摸下嘅時候，佢會自然逼出嚟嗰啲嘢。我費事出聲，你哋直播間嘅人出聲好過啦。啲人又話我淫邪，又話我好精神，好中意講呢啲嘢啦。咁你哋自己講啦，你哋自己過來人嚟嘅，你哋自己都有搞三搞四嘅啊。跟住當時呢個人生有理，人哋都叫教你啦。你首先要睇下嗰個包乜嘢魚仔，你睇下佢有冇問題，你至先至死要舐落去。阿豆你好連上嚟咯喎，咁你自己睇都冇睇，你自己死要食落去咯。都係當時後勤嗰頭咯。後勤你都唔能夠咁樣噶，你睇下佢有冇病先。當時冇諗咁多，因為隔咗好耐咁唔容易先揾到個係咪先嚟咗婚嘅中婦得，大家都係女人啦，求到我尿噶。咩？大家都係女人啊？都係女人，都係女人都係都係冇到我尿嘅，咁咪冇諗咁多咯。咁好低，你都死有得出嚟嘅。你叫我點樣去俾意見你？我又唔識呢啲嘢。所以咪睇下我間啲朋友仔有冇遇過咯。直播間嗰啲人，咁你問下，我本來想問下金吉嘅嗰個本色哥，佢應該識本色哥。你等等我先啦，嗱，我睇下有冇人覆我先啦，我自己歪歪佢咁難受做乜鬼啫？我睇睇先嚇。我當時我仲問咗佢，究竟有冇同人奶過㗎？有冇俾人奶過？冚咗2班我喎。咁你事實上係嘛？佢話我妹佢突然間講，大佬先姐姐，我都問咯，我真係未見過咁嘅情況。嗱，唔係㗎啦，有個朋友仔話咧，你要先聞下佢啲味道。無色正常無味嘅就係拉絲嘅。如果你聞到甜味嘅咧，可能咧佢就應該有糖尿噶。如果你聞到酸嘅，可能咧就會尿酸高。咁如果你舐落去苦嘅，可能就熱氣。咁如果咧你聞到咧酥酥地味道嘅，可能咧你就係濕氣重噶。如果腥味咧就證明有炎症噶啦。如果正常嘅咧有啲都鹹味回甘嘅。咁唔好意思，無啦啦講呢啲嘢嘅，對唔住啊！你講嘅每一個好似幾種味都有喎，又腥腥地，又鹹鹹地。咁死啦！咁你唔好意思，我又做乜鬼都無啦啦。咁一係你哋自己講啦，我唔講啦，我費撚事講。係因為證明睇下邊個嚟嘅。早上小圓，咁你有咩建議啊？我費。其實哥哥佢有炎症或者依係有嗰個咩疹疹包包嗰啲嘢，咁你應該要睇，你咪嚟玩小圓，係應該八大卦。係咪？你等下先。仲有咧，我仲想問你一個問題嘅，啊哥哥。你講先姐姐。其實咧，如果佢有毛嘅，係咪？有冇嘅都唔減喎。白絲雞先已經係好唔錯喎。唔係，其實你問小圓冇用嘅，你去玩八大卦。嗱，我話俾你知啦，或者你好似你咬下奶嘅時候咧，佢突然之間跌咗條毛出嚟咧，條毛好容易扯斷咧，就證明咧就壞鬼嘅。因為條毛染到色啊，黃色個。係啊，小圓姐姐，佢當時佢嗰個時候仲嗰啲嘢仲黐埋啲毛㗎。咁你嗰啲得下邊嘅人講。其實咧係唔應該揾小圓你去揾八大卦得㗎啦，哥哥。驗下血首先，可能快啲啦。喂，你好。我講係咁多啦，你搞到個小圓好尷尬，哥哥。喂，小圓唔使尷尬。你講呢個迷惘中嘅羊。喂，你舐嗰陣時應該酸縮臭鹹苦腥嘅喎，應該齊晒嘅喎。你都舐得落嘅？當時冇真係冇嘅。當時冇咁，你而家你個嘴唇生草啦，咁計去摘咗佢㗎啦。你係入邊生定係出邊生？嚇？
邊咯。邊因為我第二日我個嘴就好似發炎咯，牙頭肉又紅又腫喎。我都啱先問你啦，有冇去我家斯維加斯嗰一係咯，就好似牙頭腫係咪？頭腫牙頭肉腫腫，你講下咧，呢個我女兒個老豆，你建議下啦。嗱，第一個咧，本嚟應該聯上嚟嗰個唔係我嘅，應該我哋識得某一個朋友叫阿拿破崙嘅，因為佢就好中意嘅，所以你係嗌錯人。同埋咧，點解阿小圓你咁陰毒，同埋直播間嗰啲人咁陰毒，係都要嗌我？唔係啊，你熟。因為我對呢樣嘢我係好抗拒嘅。阿哥哥，我第一個我唔知你係依家係牙肉腫痛定係咩情況。如果你係成個阿梁朝偉咁樣，即係話嗰對孖潤腸咁嘅話咧，其實我建議你去家好嗰度睇一睇咯。就係咁。圓翻個嘴㗎。好似阿小圓咁樣嘅話咧，你就要去家好嗰度睇下啦。同埋你下邊有冇咩異常？有啲似一個比佢誇張10倍差唔多。仲有10倍啊！好大啊！我都話咁你下邊咧？你下邊有冇腫痛？下邊有冇刺痛？佢都未通過坑渠咯，係嘛？坑渠未通啊？通咗未嘅屌？通咗啦！佢如果用得個嘴嘅話，佢就通咗噶啦。其實好啦，嚿嘢都死跌出嚟咯，死咗個。喂，你睇下小圓孖潤腸。你係咪好似我咁？如果係咁樣嘅話咧，你真係有啲難過喎。你唔係先聯上嚟啊，小圓道，你應該係嗱嗱聲去加好啫。你喳喳諗去睇啦，你咁鳩鈍嘅你個閪仔。其實我去睇咗啦。睇咗係咩問題？我檢查過嗰個梅毒同埋嗰個 HIV，嗰度冇問題喎，咁就死得咯。所以我咪話想咁你有其他嗰啲檢，如果你發現呢啲咁嘅情況嘅話，佢應該同你會檢晒所有。仲有我同你講，我費事，我會要唔要多嘴？我冇經驗㗎，你啲咩人嚟㗎？我同你講，你最好咧，你第日聞清楚。如果你聞到啲女人嗰度好香，好大陣薄荷味嘅，證明佢成日用苦現結㗎啦。我同你講。我唔敢咯，下次奶我都戴套咯。我仲有下次啊！你仲下次啊3倍噶咯。嗱，你應該要，如果你去咗家好嗰度咧，其實就證明你嗰啲嘢都應該驗晒㗎啦。係咯，如果驗晒嘅，佢應該係普通嘅婦科嘅啫，或者你自己過敏呢個嘴。因為佢冇可能淨係驗某一樣定兩樣㗎。你有同醫生講嘅，唔係你同家好講嘅話嘅時候，佢會同你驗晒所有嘅嘢㗎。你連翻上嚟，哥哥，你唔好意思啦，真係邪毒入體冇得救㗎啦。邪毒入體，快入邪死！點解會有邪毒入體嘅？點解嘅？佢可能要舐到同一個人2次先可以解毒。你作死咯！你咁樣講，即係你嘅意思係以毒攻毒。唔好舐啦，你死梗嘅，明唔明啊？做個弊咪？阿哥哥下邊個哥哥，你講唔講嘢？下邊個哥哥，下邊嗰隻哥哥，潛伏期冇咁快檢出噶喎。唔緊要，佢出聲。阿哥哥你出聲。啱先冇音踢到我出去，乜鬼出去啊？你可能掂唔到真。唔係因為你有時鹹得滯咧，個釘會跌落去㗎。即係點？鹹得滯咯。你冇理由用消毒水消過晒毒先得噶嘛？咪咯。其實男人都要潔身自愛嘅。你個閪仔咁閪鹹濕，係唔係你冇望聞問切，你死擺落開始？我拯救你，嗱，什麼拯救你？我個愛人。時尋打到刺激啫。唔好奶啦，以後知唔知？你而家如果仲未中毒嘅，你就好好地保養下你自己，可能真菌感染嘅啫。整完之後唔好隨便，知冇？你聽日可能就有多花仔喺個嘴角嗰度啦。你唔好講呢個，應該唔怕話佢檢查過噶啦。快啲走去婦科嗰度睇睇。醫生當時幫我打咗支鹽水啊，又吊針啊，依家過咗1個月咯，我心依家好啲。咁你好翻咗未咩？係咯，你好翻咗未？仲有少少咯。即係有少少，成個月都仲有少少。你走去睇，你可能真菌感染，閪毒好犀利噶。我自己知道嘅話，我就睇到有少少痕跡。如果其他人嘅話唔講，佢聽咧唔一定睇得出。你牙頭肉嗰度仲牙頭肉仲有少少嘅，你潛伏你走去檢多次檢，你有冇霉嗰個同埋嗰個 HI 先喎？唔係你死梗啊！我冇經驗，姐姐錯啊，搞錯晒。佢而家其實咧上嚟個問題咧，究竟繼續舐唔舐落去？醫好咗繼續舐，然之後繼續生上。到時個嘴又係咁樣嘅喎。好奶啦！阿哥哥，你誤會咗我意思啦，我唔係咁講。喂，如果下次仲係咁嘅情況下，我都要戴口罩下晒啦。其實你可唔可以揾過另外一個女人嘅啫？其實你講起呢個問題，我依家好煩。煩咩？佢好想奶，你俾佢啦。因為前排啊，梅芬同我講話嗰個。佢有咗嘅，咁你咪睇下係咪你咯？我唔係諗呢個問題啊。
因為我賴佢之前，我借咗幾千蚊俾佢，咁你嘅意思係點樣？你想問佢攞翻嗰幾千蚊啊嘛？即係我依家又同唔同佢繼續落去，嗰啲錢仲應唔應該問佢攞翻？唔好攞啦，哥哥。嗱，如果你真係咁頂癮嘅話咧，你去豬肉檔嗰度買嚿豬肉翻嚟啦。你咁樣啦，你多唔多？你多唔多啊？幾千蚊幾多錢啊？3、4千算數啦。算啦，好過好似，但係依家我心好似鍥而不捨咁喎。你鍥而不捨係唔捨得啲錢，定你唔捨得嗰隻毒鴿？毒包都有啲啲啦。咁你自己攞苦嚟辛攞嚟賤嘅，你繼續舐嘅，到時候你咪同我同工快，同我條蛋我話俾你知。唔賴啦，唔賴。你真係咁頂癮嘅話咧，佢真係去市場嗰度買嚿豬肉好過唔啦。需要啦，直接走去啲地嗰度，地入邊咪大把啲東風1、2攞嘅，有冇聽過啊？啲東風螺係咪？嚇你挑咗個螺肉出嚟，絕到你爛晒啦！係咯。聽唔聽得到？你揾個東風攞好過啦，如果咁樣嘅。我依家又想問佢攞翻啲錢，你3000蚊，你冇咁 cheap 啦你。我都落去啦，哥哥咩？就啲人話急話高，我又話我鹹濕啦。你費撚事啦！幾千蚊都係錢嚟噶嘛。咁我救唔到你啦，你叫呢個姐姐連上嚟啦。今晚約你8點50分，你入唔入嚟？今晚你叫唔叫得到個女人嘅？我哋一齊傾傾。有冇人幫呢個哥哥講句好話？打個1，我建議你幾千蚊我唔要噶啦。而家咧，幾千蚊係錢，咧佢始終都係個女人。咁我依家自己冇，冇嘅話，呢個世界上啲女人死晒嘅，多謝曉輝。都唔死晒都唔屬於我嘅，未死晒都唔屬於我嘅咧，人哋。咁你話死唔死？未死晒都唔屬於你嘅，咁你咁噏得出嚟嘅，咁你注定你舐爛嘴噶啦你。所以依家問下你有冇咩方法可以又問佢攞翻啲錢，又或者好快又邊度有機會攞？你都食咗人哋咯，幾千蚊食個咁嘅嘢。咁你都食啦，咁你自己唔睇清楚，你自己死要俾錢啫。你叫我今晚入嚟，今晚約，你覺得我似唔似你個樣而家？唔似。即係有個細路哥同一個大人嘅區別，你知唔知？唔知咁你今晚你咪好似我咁樣咯。都話當時嘅情況比慘10倍喎。當時嘅情況比我慘10倍啊！咁你仲要嚟做乜錯啫？依家唔要啦，咁我要翻啲錢。咁你連佢上嚟咧，如果你要追翻啲錢嘅，如果係我就費事啦。而家個心係10、15咁，都唔落。 10閪咩？10先嘅自己賴咗嘢，我喺度搞嚟搞去，佢唔黐纏你啊，你都費事黐纏佢啦。當時係10咗大閪，我到而家咁。咗隻化閪你都有得出嚟嘅，係咁先啦，哥哥。好啦，唔同你講呢啲問題啦，講下我又先諗翻當時嘅情況。